鄭美雅尋寶記。我都話 Micky 知㗎啦，你又唔問啦。你個頭 Micky，個頭啊會斷㗎嘛？你有冇睇新聞啊？嚇？啲父母啊，搞到個 BB 啊個頭甩咗啊！喺邊啊？誠心啲，唔想笑。咦咩啫？講唔到。全程直擊，鄭美雅尋寶嘅2喺邊啊？你咁惡，明明 Micky 個心係好脆弱㗎，仲要啱啱病好添，咁樣同人哋講嘢。哦。Micky 話佢唔睬你。我而家唔好見啦嘛。喂，喺邊啊？你今日我停乜時間啊？停乜時間啊？繼續啦，繼續。Micky 話我停乜時間唔講俾你聽。哎呀，唔該啦。喺邊啊？誠心啲，有禮貌啲。算啦，你既然咁，哇！講啦，喺邊度啫？誠心啲。咁大聲做咩啫？Micky 個心好脆弱㗎嘛。你話我知喺邊度？爆笑之選，講啦！鄭美雅尋寶記之爆笑之選。Micky 話：佢叫你啊，同佢買套衫翻嚟先啊。因為佢冇衫。都有啲人笑到。我話你覺得好凍啊！我俾啲錢佢自己買衫啦。佢唔識買衫㗎，人哋小朋友嚟㗎嘛。佢心靈好脆弱㗎。你講咗好多次心靈好脆弱。呢個係乒乓最重要嘅。因為頭先俾阿鄭雲雅蝦完之後，個心已經碎咗，心靈受到創傷。又係我啦你有冇帶人哋去睇呢個心靈科醫生？嚇！心理醫生啊？係心理醫生。我今日個科字啊嘛。講啦，喺邊啦？咁惡，好又臭。你好勁，好勁嘅沙神。仲勁過我啊！你唞得咁大啖氣做乜啫？你游水啊？好勁！係咯。我哋為沙神鼓掌。喺邊啊？乜你咁冇禮貌㗎？同人哋講嘢望住人。你用個後面枕同人哋講嘢㗎？等一陣。Micky 貴人自忙啊！等一陣。Micky 我哋去呢個 Big 咧，去呢個睇呢個。喂，睇先，嚟我哋睇 Micky 啊嘛。呢間手帕點？哎呀，唔該啦。嚇 ！Micky 擺咗個大盤落嚟。啊！好難地啊！我中意你個鼻，我今日流山㗎，我殺咗你！你個衰人 ，Micky 點解唔會講俾你聽？囚犯1號鄭美雅，涉及傷人罪，判終身監禁。傷人罪。咦？係咪真係呢個櫃啊？你個名？抄人哋啲嘢，判監2個月，罰款1500。判2個月係咪可以唔識見到事先？係錄低晒㗎咯。呢個我都會見到佢。每一秒點解喎？我點知點解啫？好勁啊你！我點知點解啫？個法律寫住啊嘛，又唔係我定嘅，我照書讀㗎咋。讀法律嘅山神，唔單止奧運金牌選手，火炬第一棒，而且仲要亂用啊！可以殺咗佢。
仲係呢個嘅法律界嘅精英。剩翻2個幾鐘頭。我到我。哎呀，唔得，我真係要早翻啦！你翻禮牌出嚟啦，陣間俾阿貓。咩叫早翻啊？早翻。自己揾啊。喺邊啊？都係自己揾咯。喺你屋企咯。隔離街。嗰條馬路就。我都唔知係邊。自己落街揾啦都話。對住對咪落街都得嘅。Micky 玩下先，Micky 翻嚟。踢腳走落街。你低啲啦。張咪雅尋鞋記。Micky 知喺邊啊 Micky 知喺邊啊 ？Micky 買㗎。你咁鬼死我，一係個口咧就噴埋啲臭氣。真係唔應該。係咯。我哋 Micky 嗰啲唔靚到玩啊！係咯，係咯。仲想殺人添！哇！講俾你聽啦！其實死咗可以告你㗎。哦唔該。你做乜摸人哋隻手啊？你飛下人啊！你錯啦！唔好話俾佢聽。我會唔會嘥得太多 map 咧？會。360度旋轉。呢段嘢啊，擺上去 YouTube 度。你話我飛啦，好唔好？咁大聲做乜嘢啊？鄭詠雅嘅真面貌。呢條我開咗，我真係